好，同大家嚟到淘多多總店睇下呢期又有啲咩抵買嘢先。嗱呢部咧，其實我哋之前咧買開1480蚊，呢個咧就毫比魔方啦。咁佢內置咧就4GB RAM，咁內存咧就128GB 配置。咁咧其實而家咧我哋咧做緊個限時特價、限量價，係啦。咁其實咧配置就係呢度噶啦，佢寫住咧個處理器咧就 Intel Celeron 啦，咁啊 CPU A3350啦。咁另外咧嗰個 RAM 數咧佢亦都內置咧佢寫住4GB RAM。係啦，咁另外咧，佢係系統類型啦，就64位64啦，64位嘅操作系統。咁另外咧就有埋64G嘅處理器嘅。咁另外咧最緊要咧，佢跟埋咧就有一個叫做 Windows 10家庭版俾你㗎啦。基本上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即係黃金高登買部機都要5000、6000，但係其實咧而家我哋做緊個限時特價。1000蚊，真係冇聽錯，1000蚊，限量20部，賣晒就冇噶啦，賣晒就唔翻貨啦。啱嘅話就門口嗰度買埋啊！最正、最平、最優惠嘅文書機 ，OK。咁咧裏面咧好簡單啦，你可以影低埋後面呢度啦，佢有2個 USB 頭啦。咁樣個 USB 頭有咩好處咧？其實我一般咧有啲路有唔識學速成啊，唔識學倉頡啊。其實咧就可以支援咧有滑鼠，有嗰啲叫做有線滑鼠啦，或者甚至乎手寫板啦，或者可以甚至乎咧插呢啲叫做咧 USB 手指都得嘅。咁啊變咗你做功課起上嚟啊，文件上嚟啊，懟落去咁就方便啲啦。如果啱嘅就喺淘多多總店就有得買啦，特價1000蚊，限量20部。呢一部咧最好介紹啦，首先你望望啦，咁啊中間個白色盒啦，咁就係呢個白色盒 DOOG-PE 10.1寸明版，咁內存咧就9GB RAM 128GB 內置啦，咁原價就做緊499啦，咁你一睇望一望呢一度啦，關於平板呢一度啦，平板呢一度啦 ，OK， 平板電腦。呢一度咧就安卓14版本嚟嘅，安卓14，佢咧呢個咧就行 WiFi 嘅，行 WiFi 版。咁啦，呢個 WiFi 版嚟嘅。咁你入開關呢度啦，大細車呢度啦。咁啊插電話咧，佢 USB-C， 咁啊 Type C 嚟嘅。SD 卡咧可以加6512啦。咁另外咧呢一邊咧側邊可以插有線耳機都得嘅。基本上咧，我當你一部 tablet 咧，其實咧你出邊買部 tablet 咧，咁買部 iPad 又好啦，買部蘋果又好啦，買部 Samsung 又好啦。都做唔到咁平嘅價錢㗎啦！事關因為咧，佢呢個係安卓14版本啦，安卓14版本啦。咁翻屋企咧就好簡單嘅，有 WiFi 功能啦。咁另外咧有埋投放嘅，咁變咗你有陣時咧你 YouTube 放片啊，你可以射上去你嘅數碼電視都得。只要你講緊你電視機連翻同個 WiFi 網絡，平板連翻同一個 WiFi 網絡，就可以投影到㗎啦。咁原價講緊咧就499啦，咁而家我哋做緊個特價優惠就399啦。咁最重要咧，出邊買就買唔到咁平㗎啦。而家啱嘅話就門口賣翻部啦，壞咗都唔用 check 啊。OK， 限量價，限量價，限量50部啫，真係嘅。原價499，而家做緊399。最緊要係安卓14啦，10.1寸大部俾你㗎啦，啱嘅就可以門口買埋啊！呢款大個嘅保溫壺而家都係賣18蚊有一個。另外呢款滴滴色色嘅迷你藍牙音箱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呢款靚仔款嘅智能手錶而家都係賣緊78蚊。
呢款大個靚仔款嘅理髮套裝，而家都係賣緊45蚊。另外呢款啱晒男士用嘅洗頭水，而家都係賣緊5蚊有一支。呢款嘉頓椰子酥，而家都係賣15蚊有一包，25蚊有2包。呢款樟腦丸係賣緊8蚊有2包。呢款大個嘅電鑽，而家都係賣緊89蚊。呢款啱晒長者用嘅插卡藍牙收音機，而家都係賣緊30蚊。呢款招財貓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有一個。另外呢款20cm 嘅奶鍋，而家都係賣緊30蚊。呢款啱晒放喺個車度用嘅手提吸塵機，而家都係賣緊30蚊。另外呢款迷你嘅吸塵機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另外呢款3層鞋架，而家都係賣緊15蚊。呢款紅糖薑醋茶，而家都賣緊10蚊有一盒。另外呢款腰帶，而家都係賣緊5蚊有一條。另外呢款電動嘅蒜蓉機，而家都係賣緊10蚊。呢款係洗碗海綿，而家都係賣緊2蚊。另外呢款馬桶凝膠一盒裡面係有2支嘅，而家都係賣緊6蚊。另外呢款保鮮袋，而家賣緊10蚊有3條。呢款一盒裡面有10支嘅牙刷，而家都係賣緊8蚊。另外呢款保鮮膜，而家都係賣緊5蚊一盒。呢款方塊毛巾，而家都係賣緊1蚊。呢款大個嘅鞋盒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有一個。呢款一 pack 裡面有2個嘅收納盒，而家都係賣緊15蚊。另外呢款棉麻嘅收納箱，而家都係賣緊18蚊有一個。另外呢款26cm 嘅不鏽鋼湯鍋，而家都係賣緊48蚊。另外呢款16cm 嘅複合鋼奶鍋，而家都賣緊38蚊。另外呢款大個嘅不鏽鋼炒鍋，而家都賣緊45蚊。
呢款一包裡面有80張嘅酒精濕紙巾，而家都係賣緊4蚊。另外呢款噴壺而家都係賣緊5蚊有一個。呢款玻璃杯，星星玻璃杯而家都係賣8蚊。呢款摸落去好舒服嘅纖維枕，一個係賣緊20蚊，而兩個係賣緊35蚊。另外呢款摸落去好軟熟嘅毛巾仔，一 pack 裏面有2條嘅，而家都係賣緊8蚊。呢款一包裏面有5條嘅清潔抹布，而家都係賣緊6蚊。呢款大塊嘅電蚊拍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另外呢塊大塊嘅浴巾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啱晒放喺廁所用嘅香薰珠，而家都係賣緊8蚊有一樽。另外呢款亦都係啱晒放喺廁所或者浴室用嘅香薰，而家都係賣緊10蚊。佢有個細 size 嘅香薰，而家都係賣緊5蚊一個。另外呢款一包裏面有40片嘅無紡布地拖巾，而家都係賣緊3蚊。另外呢款一盒裏面有不鏽鋼筷子同埋匙羹嘅套裝，而家都係賣緊5蚊一盒。呢款除濕袋而家賣緊10蚊有3包。呢款運動型嘅水樽而家都係賣緊10蚊。呢款啱晒喺戶外用嘅手提電筒，而家都係賣緊15蚊。呢款瑜伽一字拉力器，而家都係賣緊12蚊。另外呢款電動牙刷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有一支。呢款留香珠而家都係賣緊10蚊有一樽。